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又係嚟到 DSE M2 嘅一條 integration 嘅題目啦。咁呢一個都係出自一個出版社嘅 mock 啦，但係嗰個出版社嘅 mock，我覺得難度係偏高嘅，係高過 DSE 嘅。OK，咁我頭先都係操咗下卷，操到呢度，咁就不如拍條片啦。咁我同你一樣都係而家即刻做嗰隻。咁第一條啦，佢係明顯係用 King's Theorem 嚟做啦 ，T 減 X。咁F(x) 等於 F， 咁所以佢呢度會有個T 減 X 啦，會等於 X 咁樣啦，咁所以 T over 2會等於 X 啦。好，T 係常數，咁然之後 U 都係0嗰啲就唔寫啦。總之就係嗰個上下限係唔會變啦。U 係T 減 U 會等於 X， 咁所以係 T 減 U。然之後一開始我哋嘅出發地方係咁樣嘅，咁所以咧就會係咁，所以會係等於寫靚啲啦，咁樣啦，咁樣就係啦，咁樣就搞掂咗個 part A 啦。Using a suitable substitution or otherwise show that 哇呢個咩嚟啊？OK，咁佢呢一個係 let u 等於 cosine x 啦，let u 等於 cosine x 啦，咁所以點解佢呢個會冇咗嘅？OK，但係都幾明顯啊，咁就係咯。cosine 0係1啊嘛 ，cosine派係-1，咁然之後 d cosine 會變負啦，咁所以上下限會再度自轉啦，應該係冇問題嘅。頭先用咗 U 啦，唔好用 U 啦，用 T 啦。0先。直接除走咗個 sin，咁所以佢會係 x square，t square dt。咁然之後呢度都好明顯係加1減1啦，咁所以會等於in dt 啦，再減 in 1 over 1加 t square dt。上下限，咁所以會等於2減 in 0到1 over 1加 t square。OK，咁佢呢度係鍾意用返 x， 咁我就轉返去做 x 啦，因為 x 係 dummy variable。好，咁就到 B2。Hence evaluate， 咁我哋要做嘅只不過係將呢一嚿嘢 in 一次啫。咁而呢一嚿嘢係有通解嘅，呢條呢一個通解喺我上一條片嘅呢度係有講過嘅。咁佢嘅 structure 係完全一模一樣啦。咁我哋可以直接寫啦，就會等於2減佢個 p 係幾多？1啊嘛，咁所以直接寫 arctangent x 負1去到1，咁所以咧會係2減pi over 4再
arctangent 負1係負 pi over 4，咁然之後再加 pi over 4，咁所以係2減 pi over 2。篤機 check 下個答案。等緊嘅時候就直接開 13C 啦。佢呢度多咗個 x 啦，其他嘢係完全冇變嘅，咁所以咧就應該係用翻呢個啦。咁佢應該嗰個 t 係派啦，咁所以let 我哋代 f(x) 係let f(x) 係唔係喎，其實佢呢度有一個小問題就係嗱，我哋係不過都唔係 OK sin x cosine square x over 1加 cosine square x f 派減 x 會等於係呢度罰抄啦。咁呢一嚿嘢咧係會變首先 sin 係照抄啦，咁然之後 cosine square 咧首先 cosine 派減 x 係會等於 cosine 負 cosine x 嘅，咁但係佢呢度有個義詞，咁所以正負係會抵消咗，咁所以就負得正唔係正負抵消，咁所以就會等於翻一開始咁佢就會 f(x)， 咁所以咧會係等於 in 呢一個嘅u 升 a 先啦 ，u 升 a 會等於0去到派，咁所以佢會係pi over 2 f(x) dx。咁所以會等於 pi over 2。頭先好似已經出咗答案㗎啦，2減 pi over 2，咁所以會係等於 pi 減 pi square over 4。OK，咁呢一條其實講真咧係可以話係算好淺嘅 integration 題目，咁佢最想咧係令到你係熟悉呢一個嘅 King's Rule 啦，同埋 Trigo 嘅 substitution， 因為如果你係想 DSE 可能攞5或者攞5星，你係應該要可能幾秒之內要睇得出係直接濕x 等於 cosine 咁樣，咁然之後呢一度係不過其他都冇咩要考嘅點，就係呢度可能你要睇得出咯，但係睇得出一定會睇得出，但係最好 train 到自己係可能一眼就知道啊，咁樣係啦，咁就下條片再見啦。